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咧喺呢度咧去見到大家，同大家一齊敬拜。咁喺聽到之先咧，我一齊同心嘅禱告啊！親愛嘅恩主，我哋多謝你，因為咧你親自嘅去引領帶領我哋翻到你嘅家嘅當中。求你嘅靈與我哋同在，讓我哋能夠經歷你更深同更多，以至係知道點樣去用我哋嘅生命、用我哋嘅生活去回應你。主啊，就求你帶領我哋，幫助我哋。我哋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嘅講題咧係難關怎麼過？無論咧係細蚊仔，定係咧你係已經8、90歲嘅長輩，我諗你都一定經歷過、思考過，或者咧係面對過唔同種種嘅問題。咁啊，細蚊仔嘅問題咧，可能係學習啦、測驗啦、考試啦，或者你嘅比賽啦。成年人嘅難關或者問題咧，可能就係工作、戀愛、家庭或者經濟嘅方面。婦女咧，婦女嘅難題可能係婆媳嘅關係、小朋友嘅升學啦、讀邊間學校啦，甚至乎可能要萬無三千諗下搬屋搬去邊度。長者咧，可能長者嘅難題係最簡單嘅起居飲食、血糖、血壓同埋去廁所嘅問題。相信大家都會同意，唔同嘅人、唔同嘅背景、唔同嘅人生階段，其實我哋都會面對住唔同嘅難關、唔同嘅問題、唔同嘅挑戰、唔同嘅危機。所以咧，解難可以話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必須擁有嘅一個能力。咁啊，各位弟兄姊妹，既然解難係咁重要，咁唔知道你一直以嚟用乜嘢方法去面對你自己嘅問題咧？去用咩方法去面對你嘅困難、你嘅危險咧？嗱，根據呢個嘅香港心理衛生協會嘅建議咧，佢覺得咧解難咧係有4個方法，有4個步驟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呢4個啦。即係如果你睇到啲字都一齊讀好嘛嚇，1、2、3，認清問題及形成問題的原因，思考不同的解決方法及其可能帶來的影響，決定採用哪些方法，執行解決方法，以及對方有程度作出確認。我都噏到啲啦啦咳咳啊。咁咧就呢4個咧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係即係呢個協會嘅介紹俾啲後生仔咧喺出入社會之前咧，等佢希望掌握到嘅方法嚟嘅。咁有啲人話：喂，劉傳道你講呢啲嘅基督徒我哋靠主就無憂啦，仲使乜靠呢啲方法啊？咁樣咁嗱，雖然咧我都同意我哋係有神帶領嘅人啊，但係咧你唔好忘記喎，上帝同時間賜俾我哋乜嘢咧？有理性、有智慧同埋有能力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用呢啲嘅方法去解難咧，其實同我哋依靠神有冇衝突㗎？係唔會有衝突嘅。咁而咧，我咁啱咧喺預備今次嘅講道嘅時候咧，我發現到咧，今日講到嘅經文咧，門徒同耶穌經歷嗰個神蹟咧，原來咧佢哋咧喺過程裏邊，門徒啊，佢都係咧有去用到呢4個步驟。所以咧，天下無新事。原來2000年前啊，佢哋已經熟悉咧呢個心理衛生協會建議嘅4大步驟。咁啊，究竟佢哋點樣做嘅咧嚇？咁當然我哋見到當中有耶穌嘅參與，個結局咧係有啲唔同咗啦。但係咧，究竟佢哋點樣做嘅咧？我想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喎嚇。我哋一齊咧睇下第一個嘅步驟係咩？認清問題同埋呢個形成嘅原因。我哋咧讀多少少經文，我哋一齊讀第6章嘅32到35節，我哋一齊讀。好，唔該晒啊！嗱，32到34節咧就記述咗群眾見到耶穌同門徒咧，突然之間就坐船走佬係咪啊？即係離開嗰度啦嚇。咁咧佢哋咧就立即咧玩鞋玩劇咧就趕去曠野啦。並且咧，因為佢太想跟住耶穌啦嘛，佢哋甚至乎係早過耶穌咧
去到另一邊岸嗰個曠野嗰度咧，等耶穌上岸嘅喎。咁我哋估計咧，走得咁急咧，其實大部分嘅人咧都係點啊？輕裝上陣嘅。即係我舉個例子，如果今日咧我哋呢棟大廈突然之間響起呢個火警鐘，大家要撤離啦，咁你會唔會去後邊個雪櫃度攞多2樽水啊？或者攞下啲食物啊，攞埋啲茶點一齊先要落去樓下嗰度疏散火警㗎？我哋唔會有人咁做㗎，係咪啊？都係攞最輕便嘅嘢啊，隨身物品同埋貴重嘅物品，我哋就會離開呢一度㗎啦。嗱，正如咧嗰班嘅群眾都係喎，咁急於趕路去追趕耶穌，由朝到晚，其實點樣都會覺得肚餓嘅啊，點樣都會咧想有啲嘢充飢嘅。而第45節咧，亦都補充咗，當其時群眾嘅人數，淨係計男人啊，未計女人，未計小朋友，有幾多個啊？5000啊！你諗下，哇，幾咁墟冚嘅場面啊！當時嘅門徒咧，見到咁墟冚，佢好明顯啦，知道啦，天黑喺曠野咧，又冇嘢買嘅，又冇外賣啊，又冇堂食啊，即係你又叫唔到嗰個咩美團係咪？空降啲食物落嚟冇嘅啊，成幾千人喺荒山野嶺。一定會捱餓㗎，係咪啊？所以咧，第一樣嘢佢發現咗問題啦。好啦，第二，我哋一齊讀，思考唔同嘅解決方法同埋個可能性。一齊讀咧，第6章嘅37節。其實咧，見到咁大班人有需要咧，班門徒都有諗辦法嘅。咁啊，但係咧又冇商店，又冇酒店，根本就冇供應。咁啊，手上面就算有一大筆錢啊，有20兩銀子，那又如何？你有錢買唔買到嘢食啊？買唔到嘢食喎，有錢都冇用喎。所以佢哋咧就諗到啦，單靠呢12個男人咧，係根本承擔唔到咁大批人嘅需要嘅。喂，不如咁咧，將佢哋咧散晒去四周圍嘅鄉村，等佢哋各自解決自己飲食嘅問題。咁似乎咧，可能係一個比較可行嘅方法啦。好啦，咁我哋諗咗一個解決嘅方法，諗咗唔同嘅方法啦。咁第3點咧就係咩啊？就係決定採用邊一個方法啦。我哋一齊咧再讀36節。嗱，因為咧考慮到資源有限啦，能力不足啦，好快又天黑啦，時間又唔等人啦，所以門徒諗咗好多方法，最後咧就好有勇氣咁咧，同耶穌提出咗佢哋嘅解決嘅決定，就係乜嘢？請你盡快疏散嗰啲嘅群眾，四散去到周圍嘅地方，各自揾食。嗱，相似嘅做法咧，其實我哋教會都試過㗎嚇。咁啊，最近咧我哋有一個嘅親子嘅旅行團又去坪洲。咁啊，我哋當中咧有成40人啦，有9個嘅家庭啦。咁有啲咧就係即係一個媽媽帶住幾個小朋友。咁其實咧由天水圍坐車去中環，再坐船入坪洲，再一家大細食埋嘢，個開支大唔大啊？嚇！你仲要如果一個家長帶2個咧，更大係咪啊？成3倍㗎咯喎！咁所以咧，我哋發覺到咧，我哋有冇辦法可以減輕一啲佢哋嘅負擔咧？咁樣。咁所以我哋當中都有諗過咧，不如大家一齊食飯啦。咁我哋咧曾經自己教會都去過坪洲噶嘛，咁啊幾方便嘅喎。book 個地方，嗌幾張台一圍一圍咁樣坐喺度食都好開心。咁我哋最初係咁諗嘅，哇！但係咧我哋睇翻咧嗰個嘅一圍嗰個金額啊，即係食一圍嗰個飯嗰個金額咧，係我哋嘅預算嘅3倍。咁所以咧得唔得啊？就唔可行啦。咁亦都係咁嘅情況之下，我諗下啦，咁不如咧，我哋咧決定咧就係去到坪洲之後咧，就食晏嘅時候就俾大家自由活動，然後點啊？各自揾食啊，豐儉由人，咁啊簡簡單單咧解決咗40人嘅需要。咁當然咧，我哋就會津貼咗咧佢哋坐船嘅錢啦，同埋機構咧津貼咗佢哋咧食飯嘅一啲嘅費用。咁所以其實咧最後佢哋都係有啲嘅幫助嘅嚇。咁啊好啦，我哋睇下啦。門徒講咗呢3個即係講方法出嚟之後，耶穌嘅回應係點咧？咁啊第4就係執行嘅方法嚇。第4執行方法，咁我一齊讀咧第42到44節，我一齊讀。他們都吃。
嗱，雖然咧耶穌係冇接受門徒嘅方案喎嚇，最後咧佢係即係經文記載咧，門徒係去穿梭幾千人之間咧，每人攞一個籃就去收集咧嗰啲嘅碎魚啊、碎餅啊咁樣。咁即係話咧，門徒係有執行呢個解決方法之後咧，係透過收集呢啲嘅餅碎啊、魚碎嘅食物咧，去確認一下咧耶穌嘅方法係咪有效嘅。咁當然個結果咧就係唔單止有效啦，個個都食飽啦，仲要點啊？超乎想像咁樣，係大家食剩嘅嘢咧，每人攞一個籃咧，都係裝到滿滿咁翻嚟嘅，剩翻12籃有餘嘅食物。嗱，咁啊睇得到咯，4個 step 門徒係咪都做晒啊？嚇，咁啊原來咧呢個嘅2000年前門徒已經係非常之有效咁樣咧執行咗2000年後我哋研究出嚟嘅方法啦，咁我覺得呢個發現咧係好有趣嘅嚇。不過咧呢段經文裏邊嘅技術咧，亦都俾我哋睇得到咧，門徒喺解難嘅過程裏邊咧，原來係唔止呢4個步驟，原來係唔止呢4個步驟。最後我哋睇到咧一個超乎預期嘅結果，因為呢個就係正正係所謂基督徒同唔係基督徒嘅分別。因為基督徒我哋嘅解難方法係更加嘅唔同，多咗起碼3個嘅步驟嘅。咁我咧一陣間同大家再繼續分享。咁啊，先再讀埋咧3節經文36到38節，我哋一齊讀。好，唔該啊！嗱，面對艱難困局，門徒係可以諗辦法，可以做評估，可以考慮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唔同嘅出路。不過咧，當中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就係佢哋將所有嘅嘢都冇放喺心裏邊，相反係佢哋點啊？可以隨時隨地咁樣同耶穌去講，話俾耶穌聽，向耶穌去傾吐，同耶穌去討論。嗱，如果我哋將一切嘅意念、一切嘅想法、一切嘅決定，我哋都同耶穌講，咁先係咧最安全嘅喎，啊最理想嘅做法喎。所以咧門徒咧就同耶穌講，然後咧就等耶穌去回應啦。嗱，正如我哋今日都係啊，我哋有時我哋會唔會祈禱㗎？大家會唔會祈禱㗎？會嘅請舉手。大家都會祈禱喎，係咪？咁我哋祈禱之後咧，你發覺到耶穌有陣時都會回應我哋嘅。不過咧，佢唔一定會按我哋嘅祈禱方向去回應你，唔一定 say yes 㗎。有時耶穌會乜嘢㗎？會 say no 嘅。有時耶穌咧係會 say yes， 有陣時耶穌係會 say no， 同埋有陣時咧佢係會沉默落嚟，乜都唔講住，甚至乎有陣時佢會同你好似對着幹咁，講一個你完全相反嘅方向要你去做，就好似門徒咁啊！佢哋已經講咗一啲嘅方法，但係咧耶穌有冇聽佢建議啊？冇，不特止，仲要去做相反嘅嘢喎，做相反嘅嘢喎。咁正如當其時咧，即係呢個門徒係建議一個最簡單、最方便嘅，散開佢哋。但耶穌話唔得，請你哋咧係點啊？餵飽呢班人。哇！咁大棚人點算咧？呢個係一件唔可能嘅任務啊！咁而正正係因為呢個情況咧，佢哋更加需要點啊？喺耶穌身上邊去揾答案、揾方法。嗱，請你咧同你隔離嗰人講一句咩咧？耶穌係生命嘅神先。耶穌係生命嘅神。係啦，咁啊點解佢哋會肯咁樣去留心耶穌去講相反嘅嘢，佢哋都肯去聽咧？因為佢哋知道耶穌係生命嘅主宰，佢掌管住未來，掌管住我哋人生，佢哋知道乜嘢係對我哋係最好嘅。所以咧，我哋只要願意同神講、同神祈禱咧，呢個係最重要嘅一步。所以我哋要告訴耶穌。咁如果咧我哋用結果去睇嘅話咧，你睇到話耶穌向門徒嘅回應同埋做法係完全超出咗佢哋嘅想像同埋限制嘅。所以咧，向神去傾訴、向神去詢問、向神去尋求幫助呢一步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我哋冇咁做嘅話，耶穌有冇機會去介入呢件事啊？可以話俾你聽係冇機會啊！佢哋唔向耶穌尋求幫助，耶穌係冇位入嘅，耶穌冇辦法、冇機會咧去幫助佢哋突破呢啲嘅困難。所以咧，我哋係好需要同耶穌講，
但係可能弟兄姊妹會問啦，喂，劉傳道，門徒好着數喎，同耶穌面對面傾偈係咪啊？即問就即答喎。喂，我哋今日見唔到耶穌喎，咁我哋點知道耶穌會答我㗎？如果我哋今日見到耶穌，咁我祈禱咁點算啊？咁樣，咁我相信咧，大家咧都應該有一啲經驗嘅，就係當你祈禱之後咧，你會發覺神係有回應你嘅。我又問下先，如果你祈禱之後有經歷過上帝回應你嘅弟兄姊妹，請你舉手好嘛？好多嘅喎，係咪？咁但係耶穌又冇喺我哋身邊出面面對面同我哋傾偈嘅喎，咁你點知道啊？嗱，原來咧神會透過唔同嘅方法嘅，透過我哋嘅，譬如可能我哋祈禱之後，腦裏邊突然之間有一段經文浮咗出嚟啦，或者係喺我哋讀經嘅時候，我哋睇到一啲嘅經文咧，好對應我哋當時嘅一個嘅處境啦。或者有時候咧，我哋腦裏邊有啲嘅圖像，有把聲音，甚至乎咧，你會有一個好平安嘅意念。有時候可能咧會透過身邊嘅人，可能佢講一啲嘅説話，甚至佢講一段聖經，或者今日你聽到，可能你都會聽到一啲嘅信息咧，係好似上帝同你講説話咁樣。再甚至乎咧，可能你聽一首詩歌，唱一首詩歌裏邊嘅歌詞，都好似同你講緊嘢咁，都似耶穌回應緊你嘅祈禱咁樣樣。所以耶穌佢係創造呢個世界嘅創造嘅神，佢亦都可以咧利用世界上面嘅萬事萬物咧，去同我哋溝通。而我哋咧，除咗用我哋嘅眼睛去睇聖經之外，我哋都係透過我哋嘅理性、我哋嘅五感、我哋嘅情緒、我哋嘅際遇，去幫助我哋去接受、去感知一下嚟自上帝俾我哋嘅回應。所以咧，我哋因為見唔到耶穌，我哋點啊？更加需要咧小心咁去分辨咧嚟自唔同嘅信息。我哋咧去睇下上帝嘅帶領係點樣樣。所以今日我哋嘅祈禱有陣時有啲人係會比較長啲嘅，有陣時有啲人係需要點啊？去避靜祈禱嘅，或者甚至乎禁食祈禱嘅，係讓我哋點啊？個心更加安靜落嚟咧，可以分辨得到咧上帝究竟有乜嘢心意係要同我去講咧？有咩信息要提醒我咧？去幫助我哋嘅。但係咧大家留意喎。點樣去印證咧？除咗我哋安靜嘅心去有個平安嘅感覺判斷之外咧，神嘅耶穌嘅身體啊，教會我哋呢個群體都好重要嘅。所以如果喺教會裏邊咧，我哋能夠同弟兄姊妹分享咧，弟兄姊妹為你祈禱，弟兄姊妹去認同或者去唔認同你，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再不特止咧，就係上帝嘅話語。去到最後咧，我哋都係睇翻神嘅話語對我哋祈求嘅事情有冇乜嘢印證咧？有冇乜嘢嘅是非嘅判斷呢？事實上，除非係黑白分明、是非分明嘅事情，我哋一睇聖經就知道做得定唔做得之外咧，大部分嘅嘢都真係需要我哋咧去思考，去用我哋經驗去判別、去一個嘅分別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去講俾耶穌聽之後，聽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小心去留意嘅。好啦，我哋再落下一點啦。就係咧，保持一個正面積極嘅嗰個態度啦。咁我一齊讀咧第38到40節啦。好，唔該啊。咁咧就如果咧大家諗下啦，你翻工或者你翻到屋企，你同你老細或者同你老公或者老婆啊，去講一啲你好想做嘅嘢，有計劃要推動嘅，好想做嘅一個計劃。講完俾佢聽之後咧，你嘅老細或者你嘅另一半咧，佢同你講唔得，然之後點啊？佢要你做嘅係完全同你想做嘅相反嘅嘢，咁你會點咧？你即時會有乜嘢反應咧？咁樣？咁我舉一個例子啦，有個爸爸咧，咁佢個小朋友咧就要交俾阿爺阿嫲湊啦。咁你知小朋友會唔會好聽阿爺阿嫲講嘢㗎？大家都知道係大部分都係唔會嘅。仲有機會會整蠱下阿爺阿嫲添㗎，係咪？特登唔聽話都有嘅。咁所以咧有一次咧就係呢個阿爺咧就好嬲咁樣咧，就捉住阿爸嚟同阿爸投訴啦。喂，你個孫啊咁樣，請你而家即刻教訓佢。咁阿爸聽完之後咧，就非常之有耐性，保持住一個微笑，就踎低行到小朋友嘅身邊，就問下佢個仔啦：阿仔啊，究竟發生咩事啊？
哇，非常之有禮貌咁樣，非常之咧溫柔咁樣咧，同個仔溝通喎。慢慢咧去聽下個仔講翻晒成件事出嚟。而當中咧，佢阿爺企喺度等咗好耐咧，都冇聽到佢想見到發生嘅嘢係乜嘢啊？教訓個孫啊嘛，冇喎，哇！想喺度呵護佢咁樣喎，哇！所以個阿爺一路睇嘅時候點啊？哇！口黑面黑，心情非常之不滿，跟住咧就忍唔到啦，就同我阿爸講：喂，我叫你教仔啊！而家你喺度做乜嘢啊？咁樣嚇，你唔識教嘅，你等我嚟教。教細路點會低聲下氣㗎？咁樣嗱，各位弟兄姊妹，同樣道理嘅。如果你係門徒，你當住耶穌嘅面去講個咁重要嘅提議，哇！幾千人你而家唔散，再等多陣就搞唔掂㗎啦咁樣。耶穌話唔得，你哋搞掂佢咁樣。哇！你諗下嗰刻咧，你個感覺會係點啊？嚇，你個反應會係點啊？咁樣嚇，我哋好多情緒可能會即刻湧現出嚟嘅喎，會爆發嘅喎。但係咧，我哋好感恩嘅，就係我哋同耶穌同門徒唔同，我哋唔使對住耶穌啊嘛，係咪啊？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咧都會嘅祈禱之後，發覺耶穌想帶領我哋嘅方向，唔係我哋祈禱嗰個方向。啊，好在我哋有啲空間咧，可以點啊？慢慢再祈禱啦，慢慢再安靜啦，慢慢再消化一下啦，咁樣啊。所以我哋相比起當日嘅門徒咧，大家係幸福一啲嘅喎，我哋有多啲空間嘅嚇。咁啊，門徒咧喺面對耶穌當面嘅反對啊，其實佢好需要乜嘢啊？好需要乜嘢啊？保持一個好積極正面嘅態度。佢要學習依靠神去解難咧，第一件事就係要明白，可能同耶穌講完、同神講完之後，我會聽到一個唔會順心、唔順己意嘅反應，唔順己意嘅一個嘅回應態度。但係咧，佢仍然點啊？保持一個積極正面嘅態度咧去面對。咁即係點啊？起碼你唔好黑面啦，唔好有負面嘅批評啦，唔好咧係淨係睇到唔可能啊，睇到咧做唔到啊，睇到咧嗰種咧要放棄啊、要失望啊嗰種嘅反應啦。事實上係有陣時我哋可能相反嗰個先係啱嘅，你嗰個係錯嘅。但係唔知你要睇到啱嗰個係失望啊、做唔到啊、冇可能啊咁樣嘅喎，好得意嘅喎。但係我哋有陣時點啊？個情緒令到我哋驚啊，一驚我就乜嘢都講出嚟，乜嘢情緒都爆發。其實咧咁樣幫唔幫到件事㗎？幫唔到件事㗎。咁樣嘅話，你祈禱係好難。所以點解有啲人要安靜祈禱？有陣時係幫自己點啊？有啲空間去處理埋自己嘅情緒。咁人同人之間溝通都一樣啦。所以咧如果你同屋企人溝通，哇！大家講完嘢之後咁大反應，好似嗰個阿爺同嗰個爸爸咁樣嘅時候，如果個爸爸同我阿爺鬧交嘅話，話唔係啊，我咁樣教真係啱嘅咁，你話會點啊？係咪？大家都係唔得㗎，所以都要俾啲時間咧，阿爺去發泄一下，咁可能咧大家啲空間咧會好少少。嗱，第38節，耶穌問門徒手上面有幾多餅，其實可以話係一個非常之強人所難嘅，甚至乎好苛刻嘅一個問題嚟嘅。點解咧？因為最初去曠野係想唞下噶嘛，大家想食下嘢休息下嘅。但係最後咧，佢哋只係可以點啊？哇！食完嘢，然之後耶穌仲叫佢哋門徒去揾嘢食，俾咁多人食。佢最後只可以點啊？揾到5餅2魚啫。嗱，即係話佢哋而呢5餅2魚咧，唔係嗱呢度冇記載，但係喺另一啲經文有記載，呢5餅2魚係嚟自一個小朋友嘅喎。咁即係話乜嘢？即係話大人嘅手上面食物食晒未㗎？食晒啦！我都係咁㗎。如果我食晒食物咧，我都要睇我仔個袋有冇，係咪？一定睇下因為多數佢都會有零食啊，有啲餅乾啊咁樣。我唔係講笑啊！啱啱最近同個仔去學校旅行就係咁啦，我冇帶食物，咁我就抄我仔個袋咯。反正佢都食唔晒嘅咁樣係嘛？媽媽實預多啲㗎嘛。所以咧，我哋睇到門徒係冇辦法啦。所以嗰個揾個小朋友攞5餅2魚出嚟咧，其實係一個好艱難嘅時間。咁但係佢哋都嘗試去攞。咁咧，即係話佢手中都冇啦，冇晒食物啦。咁所以門徒當其時咧，聽到耶穌咁樣講咧，其實好有壓力㗎，好有情緒㗎，可以係。但係咧，因為佢哋同耶穌嘅經歷好多，所以喺嗰個 moment 咧，佢見到耶穌好似想反客為主喎，想點啊？主持翻成個大局。雖然咧耶穌講嘅嘢唔係佢哋心意嘅嘢，但係佢都點啊？嘗試去放低自己嘅諗法，放低自己嘅堅持，放低自己嘅嗰啲點啊嘅恐懼啊。去嘗試咧，積極去配合耶穌，
認真咁去揾食物。咁啊，最後頭先所講啦，揾到呢5餅2魚，佢哋好開心。好啦，第3點我哋一齊讀忍耐同埋期待。我一齊讀咧第39到40節，有冇啊？39、40節。好，我哋再讀翻次39、40節。好，請讀。嗱，對於門徒咧，呢個吩咐咧，仲難過攞5餅2魚嘅，你知唔知道？因為咧，大家已經好積極咁去面對揾食物啦。當揾到呢個咧食物嘅時候咧，只係得5餅2魚。哇！大鑊啦，即係翻箱倒籠，原來只係得5餅2魚咁多啫。咁然後耶穌話：你叫大家坐低一個100一排50一排咧，咁即係咩意思啊？你大家坐定定等食飯啦咁樣喎。哇！咧見到嗰班門徒，哇搞咁大動作，全世界咧本來都冇諗食嘢嗰啲人咧，都諗下，咦喺耶穌喺門徒身上面有嘢食喎，大家可以坐定定等安排喎咁樣。哇！嗰個壓力，嗰個目光咧係喺晒門徒嘅身上邊啊，係咪啊？因為耶穌講一句啊嘛，10秒咧就要飆出去，然後叫啲人坐定晒，排好晒。嗱，各位弟兄姊妹，如果耶穌一早變好晒嗰5000人嘅食物放喺度，叫門徒去，你話門徒會唔會充滿信心？但係當其時有冇啊？耶穌真係幾少少即係奸奸地，我覺得好似係咪啊？哇！耶穌咧係點啊？叫啲門徒做嘅時候咧，佢乜都未變出嚟㗎。佢仲要點啊？等嗰幾千人坐定咗先至祈禱變啊！你諗下嗰個信心嗰個嘅壓力幾大咧？咁啊，好多時咧嗰啲家長咧都會諗到嘅，即係唔係淨係門徒諗到嘅？呢個天都就快黑㗎咯喎嚇！開始咁多人食飯點算咧？咁樣嘅喎，係咪？所以咧，其實唔單止門徒啊，咁啊羣眾裏邊咧，可能都會有人諗到咧，就嚟冇食物咯，可能我要走先啊，我要自己揾食啊，明唔明個意思啊？即係唔係等耶穌，唔係等門徒講，佢哋可能自己都想行先一步咧去揾食，解決自己嘅問題啦。嗱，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呢5000人佢最後都肯去配合耶穌嘅吩咐，係咪？除咗相信耶穌之外，更加重要嘅係乜嘢啊？係乜嘢啊？就係睇到耶穌派出去嗰12個門徒，呢12個領袖，睇到佢哋等候耶穌嘅耐心，等候耶穌嘅信心，喺呢個過程裏邊，佢哋係好堅定嘅。群眾係乜都唔知啊，亦都見唔到耶穌會做啲乜嘢。當然，連門徒都唔知道耶穌會做啲乜嘢。佢哋只係憑過去經驗過耶穌嘅真實，佢哋憑對啲耶穌嘅呢個信心，佢哋去周圍去叫啲人坐定，叫啲人坐好。而啲群眾只係睇到門徒咁有信心嘅吩咐，然後點啊？一齊同門徒憑着信心去跟隨耶穌，去等候耶穌下一步嘅行動。所以如果門徒稍有疑惑，或者佢稍有一啲信心嘅不足，佢哋咧逃唔逃得過嗰班嘅群眾雪亮嘅眼睛啊？你估下，逃唔逃得過啊？一定逃唔過嘅。嗰啲群眾會覺得呢班門徒係冇信心，咁佢哋會唔會動搖咧？好大機會一定係點啊？好容易會動搖。嗱，事實上咧，我哋依靠神面對困難咧，尤其是面對一啲唔可能解決嘅困難，除咗同神講，積極配合神嘅帶領之外咧，我哋喺背後更加重要嘅係，我哋有冇好似門徒咁樣對神一個堅定不移嘅信心？唔單止咁喎，喺個大嘅群體裏邊，我哋更加需要點啊？人人齊心咁樣，缺一不可咁樣咧，去相信去依靠我哋嘅上帝。因為群眾裏邊，只要有一個人冇信心，首先離開嘅話，可能會有機會動搖到整個群體，令到大家潰不成軍。嗱，同樣咧，只要你對神喺內心裏邊咧有一絲嘅疑惑，你嘅信心咧亦都可能會即刻崩潰喎，而令你點啊？一蹶不振。信心係唔疑惑嘅，係咪啊？係一個方向。我舉一個例子，最近咧緬甸地震死好多人，係咪？大家都見到早幾日咧3月嘅31號，日本亦都公布咗佢哋而家面對一個處境係
非常之危險，又可能會有一個好強烈嘅地震。佢預告咧係將來有機會死30萬人嘅。而咁啱咧，最近又多咗好多嗰啲預言或者預言地震成功應驗嘅一啲預言家走出嚟有預言家啦，有占卜師啦，有法師啦，有啲係靈童啦咁樣話佢哋嘅預言咧又準啦又成啦咁樣好多嗰啲 YouTube 視頻都喺度碌緊，大家有冇聽過嗱，各位弟兄姊妹，我咧下個禮拜6咧就會飛日本啦。嗱，請問作為一個神嘅僕人，如果我話俾大家聽，因為我好奇，我走去網上面聽下嗰啲預言家、占卜家、法師、靈童對未來對或者特別針對日本嘅預言嗰啲嘅 YouTube， 我上去睇下，你會覺得點咧？你會覺得點你會覺得點啊？你會話唔係，即係你會唔係我決定點啊？你覺得我咁樣做，你覺得點啊？即係你話喂，我話所謂好奇，我話所謂好奇去睇呢啲嘢，對你對神嘅信心會唔會有影響咧？但我唔係話我要去日本係上帝嘅旨，我唔係講呢樣嘢。但係最起碼嘅就係我知道我嘅未來唔係掌管喺嗰啲占卜家預言家嘅手上邊啊！我嘅未來係掌喺邊個手上邊啊？神嘅手上邊。我係問上帝啊嘛，我唔係去睇啲視頻去知我吉凶啊嘛。但係如果我真係去睇嘅話，你嘅信心會唔會受我影響咧？喂，流傳道都睇啊！我下個禮拜，我下個月，我下2個月去日本，我都望一望啲視頻先啦。你會唔會咁做啊？你會唔會受我影響啊？或多或少有啲人都會嘅，係咪啊？或多或少人我哋都有咁嘅機會。如果一個領袖自己喺面對難關嘅時候，我哋都唔係專心去尋求神，係去諗好多唔同嘅蠱惑嘅嘢，係咪啊？迷信嘅嘢嘅時候，個信心一動搖，其實佢自己會冧，同佢嘅群體一樣，都會受影響，受一啲嘅牽連。所以咧，我哋對神嗰種嘅依靠、嗰種信心嘅期待係點啊？係好堅定。當你肯定呢個神係生命嘅主，佢一生喺你過去嘅人生裏面點樣去帶領你嘅時候，你要肯定呢一種嘅帶領，去行你將來，去睇你嘅未來。咁點解我會唔做呢樣嘢咧？因為咧喺聖經嘅《申命記》好清楚咁樣講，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我都想同大家一齊讀。細細啲，大家試下慢慢讀啊！1、2、3。好，唔該晒啊！同大家分享經文咧，一來就係想俾大家知道我哋唔應該行呢個方向，因為而家末世咧太多吸引我哋去迷信嘅事情啦，太多啦。同埋今日因為手機啊、互聯網咧，你要去迷信係太容易啦，係咪？你睇嗰啲八卦望下，你覺得冇所謂啫，我都唔會信嘅，望下啫。但係你諗下，你望完之後係咪會真係唔信咧？唔多唔少對你嘅信念啊，對你嘅心態一定有一啲影響。但我話俾大家聽，我真係堅持唔睇嘅，所以大家放心啊，大家都為我祈禱啊。咁我哋都要互相為到身邊嘅弟兄姊妹去鼓勵打氣嘅。我哋希望我哋點啊？喺信心嘅上邊咧，一路去堅持對神嗰種嘅純全，對神嗰種嘅專注，對嗰啲嘅迷信一啲咁嘅恐嚇咧嘅聲音咧，我哋點啊？我哋咧係要拒絕。好啦，咁一口氣講咗7點喎，原來加埋呢3點嘅時候，咁呢7點係組織成個結果就係咁啦。咁我哋一齊去讀好嘛？第一，
係啦，咁即係當你經歷完之後，要話翻俾人聽噶嘛，係嘛？咁同埋咧，我成日都建議大家寫低佢，日後呢一個見證都可以成為你將來嘅鼓勵。嗱，所以咧，基督徒咧解難咧，其實係有幾多部曲㗎？7部曲嘅，我哋多咗3部嘅，而呢3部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咧就最後咧，我想講一個見證啦，作為今日講道嘅結束啦，都希望同大家再深入啲去思想呢個主題。咁咧就喺2008年嘅時候咧，大家知道有咩事發生喺香港？係啦，金融海嘯。當其時咧，香港嘅樓市係急跌啦，人心惶惶啦。大家覺得有冇前途啊？香港當時覺得冇乜前途㗎，係咪啊？個個都有屋就賣屋㗎，係咪？覺得佢揸喺間屋咧就係好傻嘅。咁當其時好多人賣樓啊，有啲人又走啊咁樣。咁而我當其時咧，2008年咧，我正係讀緊神學嘅，我喺神學院嗰度咧做緊一個全時間嘅學生。而當其時咧，喺教會度實習，我好記得咧喺暑假，我哋有個兒童嘅營會，咁我喺兒童營會裏邊咧去幫手做導師啦。喺夜晚8點鐘大概8點鐘啦，咁咧就我喺個營舍裏邊咧就收到我爸爸打俾我嘅電話，佢話：阿仔簽咗約啦咁樣。大家知咩事啦？簽咗約佢就將我同我爸爸一齊住嘅嗰層樓咧，佢就賣咗啦。咁我最初以為佢講下嘅啫嘛，點知真係賣樓喎？咁原來咧我爸爸咧就諗住退休，咁本身喺美孚嗰度住嘅，咁諗住咧就搬入去天水圍退休啦。因為你知啦，市區樓同新界樓有啲差價㗎嘛，係嘛？咁賣咗之後咧就可以養老啦，舒舒服服啦咁樣。咁同埋天水圍嘅環境真係唔錯嘅喎，大家同意喎？係啦，咁咧當其時咧，但係我嗰刻咧聽到之後咧，我係成個人咧係呆咗嘅，即係哇冇諗過咧咁大嘅變動啊！哇大佬，我讀緊書我點跟你同埋我個學校喺西澳，即係西貢嗰邊，我點跟你搬去天水圍啊？係咪啊？咁我嗰刻就諗大劑啦，咁即係我要搬屋啦。好啦，咁咧我跟住咧就第一時間就揾地方住啦。咁我揾邊度咧？就揾神學院啊嘛。神學院有宿舍嘅喎。打嘅時候要問神學院話：哎呀唔好意思啊，同學，呢一期我嘅宿舍咧滿晒額啦，係冇地方租俾你啊咁樣喎。咁我心諗大，真係慘啦。咁點算咧？咁因為當時咧就我就全職嘅讀神學啦。咁我太太又打份工啦咁樣。咁其實我係靠我太太去承擔主要個屋企個經濟開支啊嘛。但係當其時咧，即係嗰個經濟又唔係咁好啦。即係你知都擔心隨時有機會冇嘢做噶嘛，可能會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咧，當其時咧我都唔知道應該點樣辦。咁但係咧就唯有點咧，都係硬住頭皮去揾地方啦咁樣。咁我哋好積極揾地方嘅。咁但係因為太太佢可能會轉工啦，同埋我將來都要有機會點啊？係畢咗業就要揾工場啦。咁同埋咧，我太太嘅工作咧係喺大角咀嗰邊嘅。咁如果我住咗去西貢，就算我住神學院咧，對佢翻工都唔係咁好啦。咁我心諗，我就讀書，佢係翻工，我就去啦。咁我就揀咗一個地方，就係翻工翻學交通方便，生活成本唔係太高嘅地方，就係咧深水埗區。係啦，咁決心咧就係深水埗嗰度揾地方。因為當時我先講人人賣屋，咁賣屋嗰啲人會做乜嘢㗎？係啦，租樓啦。結果咧，我揾咗2個月，足足揾咗2個月，係冇租盤，或者冇一個我哋能力負擔到嘅啱我哋 size 嘅租盤啦。咁睇住咧交吉間屋個日期越嚟越近啦，仍然係未揾到地方。哇！我心裏邊咧好緊張，好擔心。咁咧就於是有一日咧，我就返教會咧，就坐喺個禮堂對住個十字架嘅祈禱。我同神講話：喂，上帝，你呼召我讀神學，咁我而家住都冇得住喎，咁點算啊？咁樣你要帶領我喎。咁我就同耶穌咁樣講啦。咁當然我唔係咁唔尊重嘅。我而家即係有趣味啲同大家演繹啫嚇。咁咧當時咧祈完呢個禱之後，返到屋企咧，我爸就講：喂，你聽日有冇時間啊？咁樣我話咩事啊？個 agent 話咧有個單位可能都啱你哋喎，不如我哋聽日去睇下啦咁樣。咁我就話好啊，哇！即係祈禱就有單位睇，咁我即刻去啦。睇完之後咧，發覺哇正喎！呢個單位咧，無論地區啦、環境啦、大細啦，全部嘢咧都係100% 係好適合我哋。
除咗一樣嘢，就係啦，就超出咗我哋嘅預算，超出咗我哋嘅預算。咁我哋都真係要諗下，超預算喎。咁我哋話好啦，我哋今晚再覆翻你啦咁樣。好啦，到我哋大概好似唔知9點10點就覆翻嗰個人，我哋諗住講價。佢話你唔使講咧，有人租咗啦咁樣。哇！嗰刻我個心咧，真係由呢度好似一個玻璃杯跌咗落地咁，bang 嘅碎晒。哇！真係咧覺得好難受。咁心哎呀，點解咁凄涼㗎？咁難得揾到個地方，諗一晚都冇喎，即係幾個鐘啫，講價都唔講，就租咗咯喎已經。哎呀，真係嗰下咧，覺得真係好難受。好啦，咁跟住咧就第二朝又翻教會啦，又再祈禱啦，又同神講：哎呀，發生咁嘅事喎，真係覺得好難過。上帝，但我都對你有信心，我知你會帶領我即係講呢啲咁嘅説話啦。咁咧講完之後咧，真係勁，即刻收到個電話，就係個 agent 打嚟就話：有個地方喎，啱啱放盤，仲喺我手上邊，未出街嘅，你有冇興趣嚟睇下？不過你要睇而家即刻嚟睇。咁我就即刻去啦。去到咧真係好搞笑。去到咧，咦，又係嗰個小區喎，跟住咧又係嗰條大街喎，然後咧又係轉入去嗰條小巷喎，跟住咧去咗同一個屋苑喎，然後咧去埋同一座個大門喎，即係搭 lift 撳 lift 上去咧，出咗 lift 又係轉左喎，然後又係去嗰個方向。原來咧呢個單位咧就係我之前睇個單位嘅同一個單位嘅樓上嗰層。係啊，但係最奇妙係咩咧？佢平10%。嗱，咁跟住咧，我就決定咧，毫不猶豫咁點啊，簽約啦，係咪先？毫不猶豫啦嚇，咁完全解決咗我當時嘅燃眉之急。咁我想講咧，即係神嘅帶領好奇妙，因為個市場嗰個狀況好差啦。咁我哋能力有限啦，我哋當年預算幾錢租樓啊？大家估下？1萬蚊。係4000蚊。大家唔好咁嘅表情啊嚇！2008年之前咧。2008年之前咧，係4000蚊就租到一個2房嘅單位嘅，係喺深水埗租得到嘅，係啊，當其時嘅劏房係800蚊嘅，1萬蚊，係啦，咁咧，但係咧，我哋租嗰陣時間唔係4000蚊啦，市場我哋租嘅時候市場價咧已經係去到7000至9000蚊嘅啦，咁如果企理少少嘅單位咧，就學你話齋差唔多1萬蚊，喂，咁我哋4000蚊預算嘅喎，點租呢啲屋咧？冇得租噶嘛，係咪？咁咧，所以其實咧，我係一路都堅持咧唔買樓嘅，因為個市咁樣，我一定係租樓。咁咧，但係咧，我爸咧就話啦：，你而家呢個款可能買嚟供仲着數喎，你可能個承擔冇咁乜嘢喎，咁樣。咁結果咧，因為我2個月都揾唔到樓嘛，所以頭先我哋咧嗰個情況就係我哋妥協咗啊，好啦，乜都睇啦咁樣。咁所以最後咧就出咗呢個單位。咁而呢個單位咧，嗰個價錢咧就係100萬之內嘅。咁所以咧，我阿爸咧就話：嗱，我係買一層樓，所以咧我可以咧借少少首期俾你。咁我哋咧即係10% 首期已經可以上車㗎啦嘛，係咪？咁啊搞掂咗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最後咧我係一個，即係通常啲人係賣樓讀神學嘅，我真係冇聽過有人讀緊神學買樓嘅。OK。係冇聽過，我1年級嘅時候仲攞緊學校一啲咩窮學生資助嘅，但我去到買咗樓之後，我就全部取消晒，因為我覺得唔合資格啦，應該係咪啊？都冇人咁做嘅。咁咧就而當其時咧呢個好感恩就係連埋管理費，我交嘅每一個月嘅錢，你知唔知幾多錢啊？啱啱好4000蚊，冇多亦都冇少。供樓加管理費4000蚊一個月。可唔可以借大家嘅掌聲，多謝我哋天父。即係我想講，其實即係嗰2個幾月咧，如果我一早知道我最後係咁咧，我會過得舒服啲咯。嗰2個幾月係痛苦地過，大家明唔明白啊？係痛苦地過，但係如果我一早知道嘅話，我係會好過好多。所以咧，除咗理性嘅分析咧，我哋係需要信心嘅依靠。因為我哋人只係可以睇到眼前嘅欠缺，我哋只可以睇到眼前嘅不足，我哋只可以睇到眼前嘅唔可能。正如門徒，佢如果淨係見到資源唔夠、人數眾多、天色已晚，佢需要及早散咗班人，減輕佢哋嘅負擔，免除佢哋嘅責任。
好簡單係咪？不過咧，好在佢哋記得同耶穌講，佢哋記得去向神報告講呢個問題出嚟。於是耶穌介入之後咧，成就咗一個乜嘢？不可能嘅神蹟。而呢個神蹟嘅發生，唔係純粹耶穌去做，係所有人，唔係淨係門徒，係由小朋友開始，去到嗰5000個大人，係所有人一齊乜嘢啊？一齊去參與，一齊去配合，一齊去依靠，先至有嘅神蹟。我哋最後一齊讀第41到43節，我哋一齊讀。好，再問下次啊，係吃餅的男人共有5000。好，咁咧嗱，5餅2魚本身係杯水車薪，係咪啊？冇可能嘅。不過當門徒將5餅2魚攞到耶穌嘅手上邊，就可以成為一個偉大嘅神蹟。嗱，各位弟兄姊妹，今日你有冇遇到一啲乜嘢嘅難關？你有冇遇到啲乜嘢嘅危險？你有冇遇到啲乜嘢嘅困難？你淨係面對緊乜嘢嘅欠缺咧？唔緊要㗎，最緊要係我哋祈禱話俾我哋嘅耶穌聽。你有冇好認真咁相信耶穌會帶領你？你有冇好專心咁喺祈禱裏邊去尋求耶穌，同耶穌去講？你有冇嘗試企後一步，企高少少，用耶穌嘅角度去睇翻你面對緊嘅事情？你有冇機會去學習好似門徒咁嗰種嘅配合、嗰種嘅信心、嗰種嘅堅持？如果有嘅話咧，我恭喜你；如果冇嘅話，求主幫助我哋，好唔好啊？嚇，同你隔離嗰個講聲，我哋要有信心。我哋相信耶穌會帶領我哋，我哋同心嘅禱告。親愛恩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咧，俾我哋睇到呢5餅2魚嘅神蹟。其實原本係唔需要，因為呢班人真係可以各自散去，各自處理佢哋嘅需要、佢哋嘅飲食。但係神話你話唔係嘅，因為佢哋呢班人已經好疲累啦，聚集到呢個地方，佢需要嘅係一個身心靈嘅慰藉、身心靈嘅供應。所以你留住門徒，要門徒去滿足呢班嘅人。但係好感恩，你讓門徒嘅信心嘅回應，成就咗今次嘅神蹟。你讓群眾嘅配合，成就咗今次咁偉大嘅神蹟。所以呢個神蹟唔單止靜靜喺2000年之前要發生，今天都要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喺我哋嘅群體嘅當中，喺我哋教會當中都要發生。讓我哋用信心嘅眼睛睇得見上帝你嘅工作，讓我哋用信心嘅嗰個嘅依靠，用我哋實際嘅行動去配合神你嘅吩咐、神你嘅旨意。主啊，就求你帶領我哋，幫助我哋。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得勝聖名祈求，阿門。